點解要使對白嘅？簡單啦。係我其實係咁噶啦，一家人嚟講。富士電視台啊，哇，膚淺。好嘢。我想講咧，黃家駒好似都係呢度出事，唔知係咪呢度出事，但係喺呢個電視台出事。係啊，你會賠咗幾多錢啊？10億啫。咁多？係啊，所以啊，俾啲保險俾嘅啫喎，唔係電視台賠啊，電視台有買保險，所以有賠俾佢。跟住然之後咧就話所有黃家強就好有錢啦。咁93年10億 yen 即係5000萬港紙。93年5000萬港紙多唔多？好多啦。10億嘅多啦。係啊。嗰單嘢話切咗落台啊嘛，唔知點樣造成啊嘛。哦。就係佢哋成日都係咁啊！你發覺佢哋啲嘢咧係呢啲安全措施唔係好好，即係譬如好似尋日咁樣去女僕店咧，有冇見到嗰個佢後邊嗰條欄杆咧，其實好矮㗎嘛。咁你又知？嗰啲哇，嗰啲7層停車場。個根頭應該喺嗰個英聯轉左嗰度。哦，OK。好好嘅啫。睇下呢邊先。哇！呢啲好靚喎，呢啲位。好似拍嗰啲人劇嗰啲。係啊。不過呢啲係俾人坐，反而踩上去。係啊，唔好啊，真係。係啊。有人影相先跟影啊，唔知咩規矩。係啊，我哋都係睇，我哋好跟日本規矩。係啊，啲染上。係啊，山口組、三口組啊。有。跟住佢點講？係聲。嚴打嚴打啊！日本版嘅嚴打。係啊。冇人講咩菌咧，而家可能冇話俾冇人講嗰度。係啊。驚就係睇新聞。